馬太福音第13章，撒種的比喻。當嗰一日，耶穌從房子裏出嚟，坐喺海邊，有好多人到佢嗰度聚集，佢只得上船坐下，眾人都站在岸上。佢用比喻對佢哋講好多道理。佢話有一個撒種嘅出去撒種，撒嘅時候有落喺路旁嘅，飛鳥嚟吃盡咗；有落喺土淺石頭地上嘅，土既不深，發苗最快，日頭出嚟一曬，因為冇根就枯乾咗；有落喺荊棘裏嘅，荊棘長起嚟就將佢擠住咗；又有落喺好土裏嘅，就結實，有100倍嘅，有60倍嘅，有30倍嘅。有耳可聽嘅就應當聽。用比喻的目的，門徒進前嚟問耶穌話，對眾人講話，點解用比喻呢？耶穌回答話，因為天國嘅奧秘只叫你哋知道，唔叫佢哋知道。凡有嘅仲要加俾佢，叫佢有餘；凡冇嘅，連佢所有嘅亦都要奪去。所以我用比喻對佢哋講，係因為佢哋睇亦都睇唔見，聽亦都聽唔見，亦都唔明白。喺佢哋身上正應咗以賽亞嘅預言話，你哋聽係要聽見，卻不明白；睇係要睇見，卻不曉得。因為呢啲百姓又蒙咗心，耳朵發沉，眼睛閉着，恐怕眼睛看見，耳朵聽見，心裏明白，回轉過嚟，我就醫治佢哋。但係你哋嘅眼睛係有福嘅，因為看見啦；你哋嘅耳朵係有福嘅，因為聽見啦。我實在話俾你哋知，從前有好多先知同義人要睇你哋所睇到嘅，但係就冇見到；要聽你哋所聽嘅，但係就冇聽見。解明撒種的比喻。所以你哋當聽呢個撒種嘅比喻。凡聽見天國道理不明白嘅，嗰個惡者就嚟啦，將所撒喺佢心裏嘅奪去咗，咁就係撒喺路旁嘅啦。撒喺石頭地上嘅，就係人聽咗道，當下歡喜領受，只因心裏面冇根，不過係暫時嘅。及至為道遭咗患難，或者係受咗逼迫，立刻就跌倒咗。撒喺荊棘裏嘅，就係人聽咗道，後來有世上嘅思慮、錢財嘅迷惑，將道擠住咗，唔可以結實。撒喺好地上嘅，就係人聽道明白咗，後來結實，有100倍嘅，有60倍嘅，有30倍嘅。稗子的比喻。耶穌又設個比喻對佢哋話，天國好似人撒好種喺田裏，及至人睡覺嘅時候，有仇敵嚟，將稗子撒喺麥子裏面就走咗。到長苗吐穗嘅時候，稗子亦都顯出嚟。田主嘅僕人嚟話俾佢知，主啊，你唔係撒好種喺田裏面咩？從邊度嚟嘅稗子啊？主人話，咁係仇敵做嘅。僕人話，你要我哋去薅出嚟嗎？主人話，唔使，恐怕薅稗子連麥子都拔出嚟，用呢2樣一齊長，等住收割。當收割嘅時候，我要對收割嘅人話，先將稗子薅出嚟，捆成捆，留住燒；唯有麥子要收喺倉裏面。芥菜種和麵酵的比喻。佢又設個比喻同佢哋講，天國好似一粒芥菜種，有人拎去種喺田裏，一個原本係100種裏面最小嘅，等到長起嚟，佢比各樣嘅菜都大，且成咗樹，天上嘅飛鳥嚟宿喺佢嘅枝上。佢又對佢哋講個比喻話，天國好似麵酵，有婦人拎嚟藏喺3斗麵裏，直等全團都發起嚟。用比喻的原因，呢啲都係耶穌用比喻對眾人講嘅話。如果唔用比喻，就唔對佢哋講啲乜嘢，咁係要應驗先知嘅話。佢話，我要開口用比喻，將創世以嚟所隱藏嘅事發明出嚟。解明稗子的比喻。當下耶穌離開眾人，進咗房子，佢嘅門徒進前嚟話，請將田間稗子嘅比喻講俾我哋聽啊。佢回答話，嗰個撒好種嘅就係人子，田地就係世界，好種就係天國之子，稗子就係嗰個邪惡之子。撒稗子嘅仇敵就係魔鬼，收割嘅時候就係世界嘅末啦。收割嘅人就係天使，將稗子薅出嚟，用火焚燒。世界嘅末了亦都要如此。人子要差遣使者，將一切叫人跌倒嘅同作惡嘅，從佢國裏面挑出嚟，丟喺火爐裏面。喺嗰度必用哀哭切齒啦。嗰時
義人喺佢哋父嘅國裏要發出光嚟，好似太陽一樣。有耳可聽嘅就應當聽。藏寶尋珠撒網的比喻。天國好似寶藏藏喺地裏，人遇見咗就將佢藏起嚟，歡歡喜喜地去變賣一切所有嘅，買呢塊地。天國又好似買賣人尋找好珠子，遇見一顆重價嘅珠子，就去變賣佢一切所有嘅，買咗呢顆珠子。天國又好似網撒喺海裏，聚攏各樣水族，網記滿咗，人就拉上岸坐低，揀好嘅收喺器具裏，將唔好嘅丟棄。世界嘅末了亦都係咁，天使要出嚟，從義人中將惡人分別出嚟，丟喺火爐裏，喺嗰度必要哀哭切齒啦。新舊的東西。耶穌話：呢一切嘅話，你哋都明白嗎？佢哋話：我哋明白啦。佢話：凡文士受教作天國嘅門徒，就好似一個家主從佢庫裏面拎出新舊嘅嘢嚟。拿撒勒人厭棄耶穌，耶穌講完咗呢啲比喻就離開嗰度，嚟到自己嘅家鄉，喺會堂裏面教訓人，甚至佢哋都稀奇話：一個人從邊度有呢一等智慧同異能㗎？佢唔係木匠嘅兒子咩？佢母親唔係叫瑪利亞嗎？佢弟兄們唔係叫雅各、約西、西門、猶大嗎？佢妹妹們唔係都喺我哋呢一度嗎？呢一個人從邊度有呢一切嘅事呢？佢哋就厭棄佢。耶穌對佢哋話：大凡先知，除咗本地本家之外，冇不被人尊敬嘅。耶穌因為佢哋唔信，就喺嗰度不多行異能啦。